獎係。咁喺度咧，好多謝各位長者、各位好朋友，曾經熟悉我、見過我朋友我諗好多朋友聽我唱歌，係咪？咁陣間我都會唱啲歌俾大家聽嘅。咁我哋不朽星嘅獅子會嘅精神就係我們在一起就會了不起。咁我就代表獅子會不朽星獅子會會長，代表我哋所有嘅不朽星嘅師兄、師姐、代表所有愛心嘅朋友，喺度祝各位長者能夠過一個好開心、好愉快嘅中午，有得食、有得聽歌、有得玩，最緊要就係心情愉快。祝各位身體健康，同埋我哋一齊進步，在一起一齊進步。哇！嗱，中文圖書嘅恩生咧就簡短有意思，佢咧長咗少少，但更加有意思係咪啊？所以冇最好，只有更好。好啦，跟住呢個時候請出我哋犀利啦，冇佢咧就冇我哋今日呢一個嘅活動，就係我哋不朽星獅子會嘅主席女主席，有請，唔該。嗱，我希望咧，我再過20年，好似佢咁嘅年紀咧，我能夠仲做到咁嘅慈善嘢啊！係。好啊，我哋呢就好快節目就開始啦。不過嚟講咧，我冇乜人得打我哋今日嘅 schedule 啊，因為我哋喺呢度嗰啲我哋第一次舉辦，但係我覺得呢度咧就有師傅一親嘅幫手同埋佢嘅贊助之下，就而家搞到我哋家人咧非常之順利。咁咧，我哋嘅下年嘅點咧，我哋11點鐘開幕啦。開完嗰鐘之後嚟講咧，咁樣佢哋嚟講咧，就有個世界波。世界波嚟講咧，你哋可以打開佢，大家要幾多就食幾多，係咪？然之後入邊就係撲湯嚟嘅，撲湯嘅。不過嚟講咧，你坐喺一齊嘅話，你哋嚟講如果有啲人嘅話，我唔用食啦，咁你哋可以商量睇前層邊個攞翻屋企我哋嘅大咯。又另外嚟講咧，我哋